至於喺今日嘅開幕典禮上面，我哋邀請咗特別嘉賓 Kenny 關智斌同埋女團 Viva 嚟到現場同大家互動㗎。好快我就會請佢哋嚟到台上面同大家見面啦。呢邊前面嘅。好啦，跟住落嚟嘅時間，我將會數3聲，然後就要請趙小姐 Kenny 同埋 Viva 將手上面嘅 photo props 投入我哋今次嘅裝置當中，一齊啟動我哋呢一次嘅 Summer Refresh 數負分。喺呢度請咁多位預備 ，Get ready， 1、2、3。Sifu Boss 聯成 Okanzu Usagi 以及 Enhachamu Summer Refresh 負分正式開幕。好，同大家打個招呼先。Hello， 大家好。Live your life， 我哋係 Viva。Hello， 我係 Ada。Hello， 我係 Macy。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ina。Hi， 我係鮑思。歡迎晒幾位今日特別嚟到我哋馬鞍山廣場呢一度同大家見面嘅。咁啊，今日嚟到現場呢，我諗你哋都留意到啦，我哋副套呢特別有一個造型，就係一個機師造型嚟嘅。嗱，喺現場就喺我哋嘅右手面嗰度呢，見到正在遊歷緊巴黎鐵塔啦、羅浮宮等等嘅場景。所以見到副套玩得咁開心啊！今個暑假 Viva 有冇機會去下旅行㗎嘛？冇嘅。冇啊，因為我哋好多工作要做啊。但係咧，其實如果你話之後可以去旅行嘅話咧，我都幾想同 Viva 一齊可以去巴黎，因為咧最近 Fashion Week 啦，所以見到好多巴黎好靚嘅一啲景啊或者衫啊，所以我就係咯，好想之後可以一齊去到巴黎。巴黎係啦，仲有冇其他選擇添啊？如果係即係 Viva 你哋4個一齊去想去嘅地方？如果近啲嘅話，我想去巴黎啊，因為我想有一個，我想有一啲yoga retreat 啊，即係我哋4個一齊扮健康啲，然後一齊去做下瑜伽同埋有啲當治療一下。係，佢用咗個時間嚟扮健康啲啊！好，仲有冇其他建議啊？橫掂都係啦。我好想去騎馬啊！係喎。係啊，我最近成日都講好想去騎馬呢件事，但係真係要揾一個長啲嘅時間，大概1個禮拜咁樣啦，要學咯。但係都想啊！我同 Macy 約好咗今年要去騎馬，唔知有冇呢個時間？係，好啦，仲有冇咧？活動有得地方都得。我諗如果再近啲，可能係日本。係咯，呢啲地方，我諗我哋一齊未試過一齊去日本咯，所以希望我哋可以過到去嗰邊。可以食啲好嘢，同埋可以買啲靚衫咁樣咯。係，暫時未有機會去日本咧，係唔緊要㗎，因為如果你好想買到一啲副套啦，或者我哋今次另一位嘅主角就係 Enhachamu 嘅精品啦，其實嚟到我哋智富 Malls 旗下嘅一啲商場裏面咧，都係可以買到呢啲嘅周邊嘅。其中喺我哋馬鞍山廣場呢一度咧，大家就可以上到去樓上位置，到時就可以揀選到你嘅心頭好啦。嗱，講咗好多去旅行，不過其實佢哋咧係有講嘅，今個暑假係未必有機會去到旅行㗎啦，咁所以工作上面應該有唔同嘅安排啦。之前同你哋一齊慶祝咗2週年啦，亦都推出咗新歌 La Vida 嘅，嚟緊有冇啲都係2週年嘅活動，或者跟住落嚟嘅鋪排，趁住今日又可以同各位 fans 分享一下呢？其實我哋之前拍落嘅團綜應該都仲係未播晒嘅，應該今個星期應該都仲有得睇，所以大家記得去 Viva 嘅 YouTube channel 度睇我哋2週年嘅團綜，因為我哋自己係覺得今季幾好笑嘅。係，仲有冇補充？我哋都預備緊下一首歌嘅，我哋都努力中嘅。我哋點講呢？我哋啱啱收到我哋嘅詞啊，所以我哋會繼續 review 呢首歌，希望大家之後會多多聽我哋嘅新歌啦。所以無論係已經製作好嘅團綜，或者正在製作中嘅新歌咧，都係非常值得大家期待嘅。仲有第3樣喎，就係你哋今日喺舞台上面預備為大家帶嚟嘅演出啦！馬上我哋將舞台交俾台上面，我哋有今日嘅嘉賓女團 Viva。OK，帶個煙芒先，帶個煙芒先。我哋今日咧着得好女仔啊，係啊，我哋好少會着得咁少女，應該係第一次。我哋襯翻褲套。係啊，然後係啦，但係咧，我哋會着呢一套咁少女嘅衫，跳一首好型嘅歌。呢首歌咧就係我哋最近都好中意嘅歌咧，就係我哋嘅今年嘅第一首歌，叫做《Baby Savage》。I'll be that baby savage。春珠戀埋床如冰的軀體，過肚境內合力走的基底。為着最美麗，
當碰住無下地閃耀，你愛仔細觀賞正面，也該要欣賞背面。人純正嘅展現，還堅固得可擊破滿面。Let me take you up, take you away。沒極限你將一作對比 ，We gonna slay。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要唱我哋最新嘅歌啦。呢首歌就係一首去慶祝我哋2週年嘅歌嚟嘅，咁所以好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因為呢首歌都係我哋4個最中意嘅歌嚟嘅，係唔係？所以希望大家中意。La Vida，Let's go。Viva la vida，慶祝嘅心必須在你與我在這一刻。Viva la vida，天光要更加深刻。走在今晚，活在今晚，誰要繼續等？夜幕多冷，亦被感嘆，遊戲中快玩。Yeah, we live life, live for tonight. Celebrate every day, reaching new heights. See my name, shining new lights. The best one man and can pass the fight. 劇烈地過，浪漫地過，劇烈話浪漫地過，現在過，讓我一杯舉起，聽朝的關係。最中意就係你哋啊！咁啊，當然唔少得，仲有呢邊嘅，我哋都歡迎今日另一位嘉賓 Kenny 關智斌。Hello， 好啦，今次我請 Kenny 企喺我呢邊先。好，接住落嚟嘅時間呢，我就要邀請 Kenny 同埋 FIFA 一齊同我哋玩個遊戲啊！咁今日呢個遊戲叫咩呢？富兔嘅 Dance Battle 就係要跳舞嘅。咁至於會參與呢個遊戲嘅啦，就係我哋台上面嘅4位女孩子 FIFA 嘅成員。咁至於喺我身邊嘅 Kenny 今日有另一個重任㗎，係就要負責做評判嘅。係啦。咁呢個重任係啊，唔容易㗎，因為淨係佢哋4個已經唔容易啦，係咪？係。我哋仲有4位參與者㗎喎。哦，仲有4個。我哋有請4位嘅 fans 嚟到台上面先。咁另外台上面我哋就要分組啊。咁你哋今日想點樣分組啊？定係就係啦。就而家呢個方式係咪？好，既然係咁樣嘅話咧，大家我哋台上面 fans 咧就入組啦，2位入2位一組，麻煩大家。好啦，咁跟住大家可以卡啦咁企啦，係啦，梅花間竹咁企啦。好嗱。咁啊 ，Kenny， 你作為評判，我哋講下遊戲到底係玩咩先？好，首先 Dance Battle， 咁啊即係話需要一啲嘅舞步啦。一陣間喺台上面咧，我覺得不如近地由我哋呢邊開始。好啊！你哋咧就要負責跳第一個8拍。咁一個8拍裏面啦，你中意係1個動作定係8個動作都 OK 嘅，你自己話事。咁點解呢？因為你跳完一個8拍之後，另一組就要接龍啦。嗱，接龍嘅方式咧，唔係接住跳落去喎，係要先跳翻佢頭嗰8拍，跟住你哋再加另一個動作落去。如是者一個8拍，連跳2個，連跳3個，連跳4個，連跳5個，直至邊斷啦啊！唔能夠接龍咧，就會輸咗呢個遊戲啦。明唔明白先？明唔明白先 ？1 2 3 4 5 6 7 8。好啦，嗱，而家做咗啦，呢個係第一個動作。咁首先我想講咧，台上面4位 fans，你哋係參加緊呢個遊戲嘅，就唔係淨係睇 show 啊嚇。咁啊，學定先咯喎。好，對面就預備接㗎咯喎。我哋再嚟5 6 7 8。3 4 5 6 7 8 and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好，掌聲先。1 2 3 4 5 6 7 8 and 2 2 3 4 5 6 7 8 and 3 2 3 4 5 6 7 8. All right. And 1 2 3 4 5 6 7 8 and 2 2 3 4 5 6 7 8 and 3 2 3 4 5 6 7 8 and 4 2 3 4 5 6 7 8。我最中意係呢啲尷尬樣，即係嗰啲明明根本甩咗咧，尷尬舞啊！呢啲真係扮冇嘢嗰啲樣咯。邊個我就唔睇啦，你自己睇 playback 啦。係啦 ，face 啦，我講啊，出嚟5 6 7 8 1 2 3 4 5 6 7 8 and 2 2 3 4 5 6 7 8 and 3 2 3 4 5 6
7, 8 and 4, 2, 3, 4, 5, 6, 7, 8 and 5, 2, 3, 4, 5, 6, 7, 8。OK， 點啊？評審過唔過關？你話事。我覺得全部都唔過關。係啊。既然如果你要我勉強過關，既然我哋評審認為全部都唔過關，咁我哋遊戲到呢度結束好嘛？俾獎俾我哋先。其實仲好啊！各位觀眾，大家都剛才都聽到啦，有個人咧就話：喂，我啊覺得唔合格咯，咁樣係咪？嗰個係邊個咧？咁我覺得即係咁大口氣啦，應該覺得自己都會跳得唔錯嘅。唔係啊，你哋話係咪先？我唔使參與啊呢個節目。嗱，即係你使唔使參與咧？就唔係我話事嘅，我不嬲都係好體貼我哋啲觀眾嘅。係有冇人想睇 Kenny 跳舞？哇！好想咁俾面，眾望所歸，係啦。咁我哋喺台上面啦，既然啱啱有啲人就話，我覺得佢哋4個唔合格咯，咁樣，咁即管睇下你跳成點啦喎。係啦，我仲同佢4個跳真係大鑊啦喺度。冇錯，誒，你以為同佢哋4個跳啦？你一陣係有自己跳嘅時間嘅。嗱，遊戲係咁嘅，依家企呢個位就啱啦。一陣間咧，我哋 Eda 由最左面或者最右面開始出題目，每次咧都係要做一個8拍嘅動作，一路接龍落去，邊個接唔到嘅話咧就會輸。咁我哋係一個表演性質嘅啫，作一個8拍出嚟喺度係嘛？係啊係啊，咁嗰8拍係一個動作定8個動作就睇下你哋嘅感情啦。我從1、2、3、4、5、6、7、8咯，諗住。可以，你哋得嗰個啊？如果係咁， 3、4、5、係啦6、7、8。好嗱，咁啊嚟㗎，咁仲有就係跳舞表情管理係好緊要㗎。剛才有其中一個表情，我見係氹得 Candy 好開心，所以今次你哋係大家一齊做呢一個。好啦，可唔可以咬唇啊？不如做翻咬唇。你做啊！我覺得咬唇都幾好啊！而家突然間覺得。係啊，你咁樣做係咯。係咪啊？你係咪？我哋好嘛，好啊！一於咁話嚟換翻個咬唇嚟先。如果係咁樣，咬唇難得都係咁喎。我俾大家睇一次，嗱問下大家想咬唇，抑或係頭先個表情先。好啦，嗱呢個我哋一投票先，嗱呢個先，呢個笑得好開心。我哋一齊做呢個。好。 1、2、3。咁喎。OK，係咪先？冇你其實你咩樣我都覺得好靚嘅。嗱，咁啊做翻咬唇嗰個先。咬唇嗰個。1、2、3。得係呢個啦。你大家揀，係啦，大家揀頭先嗰個咁啊舉手啦，咪拍掌啦呢個，好唔好呢個？咁佢話要拍掌，即係唔想啦。你哋個個攞住個手機點拍掌咧？咬唇咧，咬唇嘅尖叫嚟聽。咁啊即係做翻咬唇，佢嗰個完全冇反應添啊喺度。係啊，冇好啦，咁啊而家台上面就有咩咧？就有 Kenny 加 Viva 5位係全程咬唇地跳舞。5, 6, 7, 8, 1, 2, 3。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好啦，7, 8關子咩？嚟啦，Let's go！第一個向前行，照做啦，照做啦。OK， 5, 6, 7, 8 and 係啦，呢度聽呢個動作啦，係啦。貓貓拍手啊！ OK， 好，我覺得過關嘅，我覺得過關嘅。啱啱咧，我聽到台上面有一個願望，就係有個動作諗出嚟，本身係好想 Candy 做噶嘛，係咪？我係最中意實現大家嘅願望噶啦。不如你哋5個一齊由頭到尾做一次好嘛？呢個時候個台咁靚，我唔好喺度令到個台唔靚，我行開先。各位觀眾 ，Candy 加 Viva， 我睇住你做啊！ 1、2、3、4、5、6、7。2、2、3、4、5、6、7、8。3、2、3、4、5、6、7、8。好嘢！
晒，多謝晒，滿意嘅俾啲聲嚟聽下先。好，既然係咁咧，我哋遊戲真係去到呢一度啦。多謝晒你哋咁投入。多謝。好，咁啊，今日有 Candy 嚟到我哋馬鞍山廣場呢一度同大家見面啦。頭先我都有問咗幾個女孩子關於旅行呢一個。係。咁啊，Candy 中唔中意去旅行啦？中意。我中意啊，係啊。咁例如去，我覺得我頭先咧見到富富兔，咁巴黎鐵塔啊、羅浮宮啊，即係自由神像，我呢個全部都好想去。係啊。咁啊，呢個係你其中一啲選擇啦。其實我哋就近咧已經有啲打卡位俾大家可以去到頭先你講嘅其中2個㗎啦。係咩？係喎，頭先我見到有嗰個巴黎鐵塔喺度喎。冇錯。仲有羅浮宮。係。所以可以喺現場呢度咧就即刻影相打卡。係啦，咁啊仲可以嚟到馬鞍山廣場呢度一齊玩啊！咁啊嚟到除咗玩之外咧，仲可以買嘢啦，可以食嘢啦。尤其是今日仲有我哋嘅特別嘉賓。咁剛才佢都講咗啦，急不及待要為大家表演。喺呢個時候準備就緒，我哋將舞台交俾 Kenny 關智斌。咁啊，只有我行近啲俾你哋影相，你哋會開心啲啊！係嘛？咁咧不如咁啊，邊度大聲啲我就行去。呢邊有啲冷靜喎，對你哋人少少啊，係嘛？但係呢度富富兔喎，我都望住你哋唱喎呢度，好唔好？我送一隻我自己最新嘅歌曲俾大家聽，叫做《永遠的彼得潘》，希望大家繼續保持呢個童心，好唔好？成年人難免污染。成年人最愛道理，但我始終相信我未變質，只有語言，誰遺棄心裏的兒童，藏起真本性不願講講，只懂做個公眾，沒意見觀眾，成為漸漸老去的孤獨，快一似誰的兒童。童話式主角衝天飛，無論有多少嘲諷，我還是會信服。不破壞我獨有的青春，不准褻瀆我。這個我，縱使只得我，但我仍相信。多謝你哋。希望你同我呢個 Peter Pan 一齊去追逐自己嘅夢想，好唔好？